Hello， 今日係2025年嘅10月11號，咁 KK 師傅咧又嚟到廣州圓玄道觀咧，就係拜神同埋還神，咁啊當然亦都會為善信就辦妥你哋拜託嘅事。係，咁首先嚟到咧，每次都一定要啦，首先上去太上老君呢度就鞠個躬先啦。好啦，嗱，而家嚟到財神金殿啦，咁就當然首先有借有還，咁求咗財神嘅，咁而家要還咗先。嗱，今年咧都好踴躍啦，咁好多，咁有還神，有再求財，咁而家開始啦，事不宜遲啦。上青茅山香港九龍7平方大有街30號泰力工業中心17067代收藏善信等。好啦，咁先前同善信講咧，有啲信物咧咁呢度財神金殿，咁呢個財福袋啦、招財袋啦，呢個錦囊，咁過一過香火啦。咁呢個咧就可以掛喺屋企或者掛喺自己嘅個人台位啦。呢個係招財手繩啦。OK。好啦，咁而家就嚟到觀音殿，咁就為善信還神同埋求神。咁主力咧就係求健康啦，咁觀音娘娘啦，大慈大悲啦。好啦，參拜完觀音咧，咁就啲錦囊啦，平安錦囊啦，健康錦囊啦，同埋呢個治病嘅手繩咧，就過一過香火啦。好啦，今次咧上到嚟元神殿啦，咁就為善信就係祈福消災解難。好，咁呢個開運錦囊就過香火好啦，而家就嚟到文昌殿呢邊咧，都有部分善信係要還神同埋求神嘅。咁就文昌咧就唔係話淨係讀書小朋友嗰啲即係包括係大人考試升職嗰啲都係有幫助嘅。咁另外文昌殿咧就有支文昌筆嘅，可以請嘅。咁我哋都係過一過火啦喺度。呢個就係姻緣石前邊拜祭嘅福袋同埋手繩。咁呢度咧就係圓玄道觀裏邊嘅姻緣石。咁有啲善信就親身入去摸下嚿石，轉個圈啦。咁仲有咧，呢度係有棵桃花樹啦。其實周圍嘅環境都好舒服嘅，好廣闊啦。咁呢邊當然係我經常同大家提及嘅財神金殿啦，金碧輝煌。咁其實呢個廣州嘅圓玄道觀咧就撇開宗教唔講啦純粹嚟去遊覽咧，都係非常之值得一到嘅地方。好，有機會再同大家介紹下。